加幾多啊？加100%咯，最少去到16萬咯。呢間自記咧就做到今個月31號咧，佢就要結束啦。佢嘅結束嘅原因就因為佢加租，佢避得過疫情。疫情之後，本來好地地可以繼續做生意，但就係因為加租，令到佢要結業啦。呢間自記海鮮飯店咧喺呢度好多年㗎啦。咁咧佢同我爸爸咧就好老友嘅。我爸爸嗰陣時咧就係做賣魚，收尾做埋海味發行。佢哋呢間自記咧嘅貨好多時咧喺我爸爸個鋪頭度攞嘅，所以我爸爸咧每年都做一樣嘢，就係每年我爸爸嘅生日都會嚟呢一度食飯。每年我哋都要全家人行10零20分鐘都要幫襯呢一間自記，所以呢間自記執笠，其實我都有啲唔捨得。自記最有名呢，就係佢嗰啲海鮮啦，整海鮮嘅餸咧都得啦。跟住第二呢，就生炒糯米飯係有名嘅。跟住就係我哋最中意㗎傳統㗎，就係佢啲廣東燉湯，佢哋嘅湯水都做得好好嘅。喂，你幾時知道呢度唔做㗎？佢通知我哋噶嘛，話要加租啊嘛。加幾多啊？加100%咯，最少去到16萬咯。加1倍啊！嗯，係啊。咁點做啊？咁咪做唔到咯。咁點算？你幾耐之前知道佢要你加租啊？咪6個月頭咯。我6個月前。呢6個月頭係佢人情啊，俾我哋嘅。我要求佢俾段時間，佢話好啦，俾6個月頭你啦講。咁咪做到8月咪6個月頭咯。你做咗幾多年啊？呢度？呢度差唔多49年。咁點啊？準備去邊度？啊？唔做。咁嘥？唔嘥。喂，我哋嗰啲大家邊度揾嘢食啊？我哋冇。唔嘥，我89歲嘅，我做唔到啦。我哋因為付唔到嗰個租項，呢16萬，佢要16萬啦，我算你要減俾你啊，減嗰2、3萬，啊，我當你佢減2、3萬，你都去到成13萬蚊租。而家香港嘅經濟又未復現。問一問先，復常之後，即係呢今年復常啦，去復常啦，呢幾個月好唔好翻啲啊？嚇？唔好啊！冇生意嘅，有時做1萬零，有時做8、9千。咩原因呢？咩原因啫？冇客到。哎呀，唔捨得啦都。我唔講嗰啲嘢㗎啦。總之你自己冇能力付呢個租項，你唔會淨係租喎，你要負擔呢個我嗱，比如13萬或者13萬幾咁啊。伙計你而家又唔能夠咁少㗎，伙計係咪要多啊？係咪要多幾個伙計啊？多幾個伙計又多幾萬租。咁我都唔識計呢個數。呢度自記飯店嗰個 building 咧，係應該係1930幾年嘅建築嚟嘅，所以佢就保留翻咧當時好傳統嘅一啲設計。我哋例如見到佢啲欄河咧，佢都同我哋依家啲欄河唔同啦，甚至乎啲窗花啊或者啲花紋咧，
都好特別嘅，所以呢，佢係成為咗香港3級歷史建築。嗱，大家睇到呢上邊一個花樽落到嚟呢，就見到呢一個咁嘅窗花。大家睇唔睇到呢個圓嘅窗花係咩嚟嘅呢？我話俾你睇下，佢係兩個字嚟嘅。大家睇到一個大字同埋一個吉字，呢個係一個大吉嘅意思嘅窗花。以前呢，大家都有個咁嘅好簡單嘅設計，依家都冇咗呢啲嘢睇啦。我哋見到呢啲窗框好舊，佢都仲係以前嘅，保留翻以前佢原裝嘅。你見到啲木窗框嘅呢啲風格。我哋攝製隊係嚟咗2次嘅，專登揾一晚，我哋嚟拍低呢個霓虹光管。好可惜，好快佢又要俾人拆低落嚟啦。我哋香港有少一個招牌，有少一個特色啊！如果大家喜歡呢條片，記得訂閱同撳鐘仔啊！